我又同瑪莉去爆林啊，好密啊，密質質啊，壓晒出嚟。唔係行山冇問題嘅，不過我哋露營咧就孭個大背囊咧就壓定啲咯，要棘嗰啲樹枝。呢個應該係咖喱牛腩，介紹一下。呢個係北海道牛肉，好食吧？呢個有個酒字嘅薯片咧，我特登買俾瑪莉食嘅。但係佢個官方寫住咧，寫明咧就係、哎呀，估下先，冇酒精嘅喎。但係唔知點解我食到一塊薯片係成浸酒除嘅咯，真係成浸酒除㗎。唔會醉㗎，我食薯片都醉，真係俾人笑死我。今日嘅豐富早餐。